我翻嚟啦！哎呀，好熱啊！出邊好熱啊！哇，我買完餸翻嚟啦！哇，老公仔就嚟翻嚟食飯啦！我又要準備啦。好彩我有個好幫手。哇，呢部冷氣大家都見到啦，可以推嚟推去噶。嗱，不過呢，要搭條熱喉出個窗外，要咁樣駁條喉噶。大家唔好以為唔使駁喉啊！一開，哇，28度唔得噶，26度、25度先得噶。哇，你睇下幾冷氣，嗰啲風幾勁，影出嚟。你睇下我煮得幾開心。平時喺廚房我就係開住依個冷氣煮飯噶啦。哇，今次老公翻嚟仲唔啜啖我，正啊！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又喺淘寶買咗一件貨啦，移動式空調，哇！呢個牌子嘅犀利。嗱，而家即刻插俾大家睇，我都唔知嘅，你唔知點樣安先啱。嗱，呢一個呢，如果你淘寶買呢，佢計埋呢，就收我2600蚊人民幣，咁即係圍到港幣2800幾啦。咁啊包埋送上門嘅，咁啊經順豐送嘅。咁啊而家開啦，我驚我自己都唔識得拆添，有啲驚啊！大家睇下啦，而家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點解會買呢個移動式冷氣嘅咧？冷暖氣嘅咧？其實我早嗰幾日咧就去咗間電器鋪啦，大型嘅啦，問過呢啲嘅，佢要最平嗰啲都要5000幾。哇！呢個點樣嘅咧 ？OK 啦，咁大件47 kg 嘅呢個，咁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我都驚啊，唔知點樣開啦。咦？嗱，有呢啲咁嘅配件嘅，攞上先啦。有一個嗰啲喉啦，嗱，擺晒落地下先。係啦，呢個啲喉嘴千祈唔好爛啦。OK， 擺咗佢先。好啦，部冷氣機就咁喎，睇下先啦。嚟，而家又嚟。哇，有咁多配件嘅。呢個就係嗰個食風位嚟嘅。哇，幾實淨嘅喎，幾好嘅。嗱，全部擺晒落地下先。到，成部攞出嚟啦。睇下你拖地啊。OK， 好，拆出嚟睇下點嘅樣先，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部就係移動式冷暖機㗎，因為我買埋暖氣咧，因為我嗰個暖爐咧，即係貓咧，冬天都好耐啦。哇，幾靚喎 ！OK， 咁樣嘅，咁我抽起佢先。嘿，哇，真係幾重㗎喎！小心啊，一跌落地下就玩完啦。好，嗱，我執好啲垃圾，轉頭就再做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呢部就係出咗啦。OK， 我睇咗一陣說明書之外咧，原來有條氣喉嘅係要抽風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嗱，咁我試一試自己安。而家因為咧喺香港買要即係接近6000蚊，得咗，要對呢個位嘅，好簡單。好，都得，安咗啦，睇下係咪穩陣嘅先。得啦，安咗落去啦。咁呢條應該拉得出嚟嘅。哇喂，可以咁㗎，你睇下。咁條氣喉咧就可以，哇！呢條咧就可以拉到好長都得嘅。拉住先啦。哇嗱，仲有大把，呢條喉可以咁樣拉嘅，咁就走去通風嘅位咯。就可以走去通風嘅位啦。呢個佢係大陸嘅3蘇頭，我一定要換一個頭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插咗個插蘇先。好啦，試一試先啦。一着咗就即刻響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開始呢個。哇！而家開啦。嗱，開始慢慢出嚟啦，喺個。哇！有冷風咯喎。哇！好正啊！嗱，而家我就搞咗佢個度數啦。哇！好勁啊！睇下個冷風先，而家係高嘅製冷。嗱，呢度咧好簡單啊，有製冷嘅，大家睇到製冷自動抽濕，抽濕咧就要搭條去水喉嘅喎。呢一部咧就冇漏水嘅。如果你唔揀到抽濕咧，佢係唔會滴水嘅。咁咧就而家製冷嗱，好開始凍啊，17度幾正。周圍去你知我喺廚房度幾辛苦㗎啦。
所以咧而家咧我就要買部呢啲啦。嗱，選擇風向、定時度數、風速高、睡眠，哇！嗱呢部好簡單啊！嗱，你睇下幾靚，轉得唔錯嘅喎，你睇下唔錯。嗱呢部人民幣2560送到上屋企，咁就係1.5匹製冷同埋有暖氣嘅作用嘅，有暖風有暖氣嘅，所以呢部我係買到最大㗎，應該 OK 嘅。如果大家啱用嘅咧，就上網睇下啦。嗱，呢部機我用咗10日啦，嗱而家就再話俾大家聽啦，哇幾正！嗱我一路煮飯就靠佢啦，嗱就係咁啦，用咗10日非常之涼啊！咁因為個廳佢1.5匹咧都叫匹半機啊嘛，咁而家聽啲聲啦，就係聲嚟，吱喳喳呢啲風聲啊幾勁！條喉咧我就搭咗出去呢個騎樓嗰度啦，呢個騎樓嗰度咧我就咁樣咯，嗱幾犀利！我就自己揾塊呢啲咁嘅膠咧，界個窿，係啦，咁樣就鎖死佢，黐好啦，揾啲叫做咩啊魔術貼，係啦，咁我揾啲魔術貼黐好佢。當唔需要嘅時候，咪成塊掹咗出去咧，就光翻啦。都係夜晚開嘅啫，我哋翻晒屋企嗰時。嗱咁樣呢條喉就係咁樣啦，好簡單。因為咧好坦白講，因為而家咧，譬如安冷氣咁咧，我其實想安一個嘅，以前安咗㗎，佢又話要搭棚喎，又話要等時間喎，咁個搭棚都成萬幾蚊啊，所以咧我都係決定買咗呢一部啦。呢部認真好用啊，其實係好多牌子嘅，呢部匹半，如果有啲咧1匹嗰啲咧，有啲渣啲牌子咧，800幾蚊人民幣都有㗎，你哋去睇下啦，自己係好用嘅，好用嘅嚇。呢度仲有埋抽濕㗎，嗱如果抽濕嘅時候咧。就呢度咧抽濕嘅時候咧要搭條喉喺度嘅，佢有嘅，咁啊會漏水嘅，因為你抽濕啊嘛。如果唔係咧，平時開個冷氣機一滴水都冇嘅，咁啊 OK 啊，好好啊，用咗10幾日㗎啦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大家訂閱咗我越煮越好未啊？嗱，其實好簡單，嗱，只要喺畫面呢度有個訂閱掣，嗱，訂閱一撳入去就已經訂閱咗我噶啦，嗱，記得撳埋呢個鐘仔，一撳記得撳埋呢個鐘仔嘅全部，咁以後有新片咧就立即通知大家噶啦，係完全免費噶。如果覺得啲影片好睇，記得喺個手指公嗰度撳一下，咁就讚咗我噶啦，多謝大家支持我啊，多謝晒。電飯煲煮咗大約10分鐘到，打開俾大家睇下個情形先。你非常滿意嘅應該，嗱喺唔喺度啊？嗱，因為冇落水嘅關係咧，嗱啲冰糖都仲未曾溶噶。哇，好香啊！嗱，呢個最簡易嘅方法，嗱就值幾正啊！呢啲雞翼，嗱最緊要咧就去咗佢啲雪味腥味先嚇。係啊，69個9兩包。